真係好啦，終於嚟到呢個1週年嘅時刻啦，咁樣終於係要抽啦，真係。咁因為我呢度預咗係戰艦噶啦，係啦，有啲咩問題咧可以撳一撳呢個戰艦出一出去，然之後咧就可以，唉，終於要醜婦啊，終須見家用啦。琴日咧好似抽咗2-3下，而家就76000石，咁咧我希望咧就至少各一隻係啦，00同埋 ring 各一隻咧。咁我好滿足㗎啦，我冇諗過會抽齊全部嘅。咁我基本上咧諗住交換點都食到一隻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啲運咧又唔好差到真係重複係咁重複出啲垃圾，係啊。咁而家咧基本上咧都冇嘢好講㗎，都可以直接抽㗎啦。好，咁啊第一個10抽就已經準備啦。喂，10抽有冇機會咦，係咪有 loading？ 冇啊，唉。好啦，完美嘅第一個10抽應該係收皮噶啦，已經係。哇 ！Holy shit！ 差撚到撲街，非常好啊！哇，真係都有幾 SSR，但係咧就真係麻麻地嘅。講真，好似加埋，琴日好似抽咗成唔知4、5次、5、6次，一隻 UR 都冇。其實講真係有啲服嘅。真係頭幾下冇，其實咧都已經覺得，即係頭幾下連一隻 SR 都冇咧，就已經覺得呢個鋪係有啲服。大劑！即係如果你唔係課金嘅話咧，你真係唔湊夠6-7萬石，你都唔使知諗。哇！真係乜嘢特效都冇，好繼續乜春都冇，好嘢！大鑊了，好似已經計埋琴日都差唔多成60-70抽。終於有特效，但係都應該係好啊，好啊！屌你真係黐線嚇，70啦大佬，一隻 UR 都冇。喂，求其俾隻 UR 啊，得唔得啊？仆街！屌真係識 game 啊！哇，你真係〜哇！你真係哇！講下咩死人支援艦，我唔知見到幾多次，哇！好撚棘喎，大佬80抽啦，大佬一隻 UR 係即係求其歪都歪唔到一隻，好撚服喎！真係好撚服喎！真係要撳一撳個艦出嚟嘅咯喎，好恐怖！喂，又撈定。求其俾隻 UR 嚟開一開齋先啊，大佬！唉，真係食屎！好嘢，聽到召喚，咦？好啊，真係讀心術㗎。佢真係擺明知道你想中啲乜咧，偏偏就係唔中嗰啲俾你。好啊！雖然呢種唔差，哇，真係〜咦？喂，保證一架 UR， 哇！終於抽咗10，哇！黐線，已經100啦，已經會唔會就俾我中到其中一隻呢？有冇咁好呢啲效果？係咪？但佢唔係必中。好啊！哇！真係好啊！夠膽死嘅真係。真係夠膽死都可以係咁中翻啲你擺明想要嗰啲咧，好好啊！哇！我諗翻起半週年咧，神高達嗰次咧係咁俾我中嗰隻六角，連續出啲6角咁樣嗰啲，哇！又係你啊，支援人員，哇！好熟口咁熟面喎，陳生，真係做晒效果啊，真係好睇啊，真係。黐線，真係大鑊啊！真係唔得，真係好差。哇！想出 game 啊，大佬，我已經有冇啲嘢可以解體下？低能喎，真係弱智仔啊！真係救命，好撚癲啊，大佬，讀心術㗎，救命啊！係咪黐線㗎？你要我 all in 都要鋸啲啊，大佬，唔係咁玩嘢啊！
已經得返幾多石啊！真係黐線！哇，大佬又冇撈地，黐線！真係可能我真係 all in 都淨係得兩隻咯，可能真係。哇！屌你，去咗一半咯已經。哇呼！哇，唔掂唔掂唔掂！哇，你真係撳一撳個籃先，黐撚線嘅，真係要出一出 game 啊！懷疑，我懷疑要出一出 game 嘅直頭。哇，好撚大鑊喎！130咯喎，一隻都冇喎。呼呼，真係黐線喎！哇呼，冇咗一半咯喎，大佬！我由7嘅喎，我7萬石去到4萬石，一隻都冇啊，大佬！哇呼！哇，大佬呢隻 game，哇，真係出一出 game 先，黐撚線，真係黐線嘅，真係要出一出 game 重新入過去，係咁出隻10俾我喎，唔該。哇！當年6高嗰陣時候又係咁喎，大佬。即係我有啲擔心佢嚟緊喺度歪啲咩自由啊嗰啲咧，唉，仆街，歪啲藍出嚟添。哇！真係每次都係得一隻 UR 嘅啫喎，而家幾多石啊？4萬，大力落啦！哇！保底抽到就嚟保底，我都仲未中到一隻喎。啲00啊，嗰啲 W 嗰啲 wing 嗰啲咧唔撚出嘅喎，真係。哇！好嘢好嘢啊！哇！你真係夠膽死7萬石咧，都中唔到其中一隻嘅喎，可以吓？哇！你都係咁出啲垃圾，仆街！3萬好嘢。佢真係要你倒水倒 Q 晒喎，好恐怖啊！大佬，你真係想你課金，好想你課金佢，大佬癲撚咗佢，真係黐線。すごいですね。これからの活躍も期待。有冇啲嘢可以飛下咧？黐線嘅喎，我抽到而家3萬石一隻都唔撚柒中。戇鳩，真係好癲！我一開始真係好放心噶，我諗住7萬幾石唔會一隻都抽唔到啩，唔會啩，諗住唔會噶，諗住，屌你真係抽到而家都未有啊！仆街，好撚恐怖啊！即係雖然坐定粒6你保底有一隻啫，你都唔撚使咁撚柒閪啊！唔撚使咁撚柒閪啊嘛！屌你老味真係，嗱呢個又特效有啲料到嘅，好似真係又歪啦，同埋又要歪啦。喂，啲阿寶嗰啲咧，喂完全唔出噶喎，唔好又係第3隻10啊！同你講。唉，真係屌你老母！唉，真係至少我中晒先，戇鳩仔啊！真係，好彩啲咩自由啊、EZ8啊嗰啲元祖嗰啲冇出，好彩未歪到嗰啲傻西垃圾。哇！屌，真係噴血啊就嚟，夠鳩撚柒命啊大佬！食住個勢，乘勝追擊，失敗咗。哇！屌你！喂，呢條友咧做乜嘢啊？我同佢好撚有緣喎，大哥咩料啊？真係咪傻撚咗啊？真係俾大家睇下先，咩料嗰隻嘢黐撚咗線喎，黐撚咗線，呢條友係做乜鳩啊？你睇下做乜鳩啊？做乜撚嘢啊？啊！
送大禮啊！而家咩料啊？益大家，你睇下，我已經有2個啦，大哥呢條友仔，我已經有2個啦，做乜諗嘢啊？我2隻3星啊，大哥賣大包啊！嗰隻嘢，佢嗰隻嘢明顯係大 up 咗喎，好黐線喎，大佬！哇，大佬25000石，好嘢好嘢，冇啦，風吹雞蛋殼啊，真係黐線，好撚黐線，真係好撚黐線。嗰個嚴重程度係拍得住我半周年嗰個神高嗰個鋪啊！真係死都唔俾嗰2隻嘢嚟，哇哇歪撚到咧真係，哇真係慘，砌鳩撚柒，砌鳩撚柒糧啊！屌，仲有啲咩可以做啊？有咩可以做啊？屌你真係好恐怖啊！真係 wing 都仲未見到，喂，其實200噶咯喎，保咗底噶咯喎，哇，繼續係出啲咁嘅出垃圾，繼續出垃圾，好嘢好嘢，呢個故事教訓大家，你真係唔儲夠6萬7萬石，你真係翻去瞓覺啊！真係，繼續垃圾，嗚呼，黐撚線，仲未啊 wing？哇！6萬石終於識到1次電視嘅陰公，呢個識電視嘅本錢真係得。喂，佢終於哇7萬石第一次見到阿寶，心都痛埋。但係有機會係中翻嗰啲實嘅喎，你真係唔好俾我講中啊！你真係唔好俾我講中啊！我真係拍手掌啊！如果你中嗰隻實嘅話，wing啦，哇，好撚彩啊！屌，戇鳩啊！真係呢個世界，真係戇鳩。咁我保底中乜好咧？哇！真係7萬石咧，先係可以達到我一開始片頭最基本要求嘅陰公。乘勝追擊，得翻7000就喺場，我得翻7000。屌，佢係咁中藍喎，係咁中啲唔，哇！又係你啊，又啊！哇！呢條友啊真係，喂，我想睇一睇，等先，我得翻4000石。7000打靶仔，呢條打靶仔我真係見撚到佢真係火都嚟，我地撚咗佢先，可唔可以解體啊？呢啲我從來未試過解體啲戰艦喎，有冇解體戰艦？有啊，屌佢老味啊！我從來未試過解體呢啲傻仔嘅，好撚憎啊！見到呢條友，呢條四眼龜，一定要解體一次，低能啊，係咁出。有冇最後2下黐撚線遊戲？咦？呢個彩色係咪真係代表我中撚咗？中多隻 wing 或者00俾我啊？咦？終於有 yes 係咪？唔係喎，有機會中嗰隻10喎，有機會中10或者中嗰個00或者 wing 有冇機會？有冇咁好死？有冇咁好死？你估？有冇咁好死？有冇咁好死？好 ，OK 嗱，總算寶物沉歸底，唉，總算冇咁慘，至少中翻2隻00先，唉，戇鳩仔真係好彩，黐線遊戲真係好撚恐怖。你睇下，我真係抽到最後一滴血咋，仲要好似我咁多轉咧，係從來冇試過一個10抽裏邊係中到2隻 UR。即係呢啲運氣咧，永遠都唔輪到我啊！係咪得翻最後1抽啊？開啊！屌真係，喂，仲有 loading 喎！
寶物沉歸底有冇咧？冇啦，冇啦，完啦，遊戲結束，好嘢好嘢，算啦，都算中規中矩，不過不失。即係以我嘅運氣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已經算係咁啦。算啦，好嘛，我都知道冇嘢啦，最尾嗰下翻去瞓覺可以。拜拜，完結遊戲結束，7萬玩到1400。咦可以哇？等陣先，係咪可以換2隻啊？我而家290喎，唔係喎，換1隻，換咩咯？諗諗先，唔好咁衝動住。完結啦，今次黐撚線遊戲。